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大地神啊！我而家所住啦，就係科發道。介紹下後邊咧係雅閣花園嘅。咁雅閣花園嗰個位置上非常之方便，去九龍城咧係隔離嘅啫。咁另外佢行去宋皇臺地鐵站嗰入口都係幾分鐘。佢係屬於屋苑式啦，送咗一個早期一個係算幾出名一個嘅項目，係屋苑啦。咁所以佢都有啲嘅，譬如會所啦，後邊呢個係有泳池咁樣。咁今日介紹呢個咧係非常之罕有，就係後邊嗰個係別墅喎，係得嗰幾座。我哋而家去了解下。呢間洋房啦，幾年都唔係一個放盤啊，就位於呢個科發道雅閣花園嘅。咁入到嚟一個嘅大花園啦，先我睇咗嗰個係客飯廳先，一個嘅直廳啊。咁哇，非常之闊大啊！嗰個由佢嗰個客廳啦，行到呢邊嗰個飯廳有 L 型，咁佢做咗少少嘅間隔改動嚟嘅，一個 L 型啦，又係做到4間房喎。嗱，呢個係地下啦，第一間房，後樓梯嘅位置。咁個窗望出邊啦，就係佢嗰個屋苑嘅。呢一個咁嘅洋房啦，除咗可以係科發道入之外啦，佢本身可以經嗰個係屋苑入去嘅。睇翻啦，就係飯廳呢個位置啦，就係一個細細地一個係浴室嘅，可以沖涼嘅，可以作為一個姐姐房個浴室。隔離啦，就係嗰個係四方形嗰個係大廚房，四邊都有嗰個係工作平台。睇翻呢個客飯廳啦。話呢個實用啦，1696尺，感覺上都好巨型。嗱，呢個啦就係嗰個係間出嚟一個嘅姐姐房。好，睇翻啦，就係嗰個係花園啊，有成1250尺啊！哇，呢個市區嘅地方啦，有咁大嘅位置，真係非常之難得啊！行出邊啦，就係九龍城嗰邊啦，非常之近。咁一個係城市綠洲。哇，呢個花園得位，大家可以諗下點用啦。上到去啦，就係嗰個係類似樓梯上嗰個係3個房一個套，咁呢個有個家庭廳啊，呢個感覺咧有個係尖頂咁樣，好有係歐洲嗰個色彩啊，都好特別噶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個係浴室啦，上邊呢個浴室第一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啦都四四方方長方形，望緊佢自己嗰個係屋苑。嗱，後邊呢個啦就係佢嗰個 apartment。第二間房啦，亦都好大嘅窗。咁呢個係信和啦，一個係早期一個好出名一個嘅屋苑嚟嘅，又係一個尖頂，好特別喎。好，睇翻嗰個係主人嗰個係巨房啊。咁就有2扇嘅窗啦，一個係中間位置做到係一個特大嘅床啦，三邊落床都冇問題。望緊佢自己個科發道，非常之寧靜啊。再望望呢個嘅主人巨房啦。嗱，仲要駁住啦，呢個係嗰個係平台嘅。最後啦，睇翻佢嗰個主人嗰個係浴室，哇，都好大呢個浴室哦。咁佢呢個單位啦，行出去啦，嗱就係佢嗰個屋苑嗰個係睇翻個外形先。嗱，呢個啦行過嚟就係佢有嗰個泳池，屋苑式嗰個管理嘅，